各位，我之前提過咧，我認為咧打小念頭咧應該係慢慢咁打，同埋要有一個連綿不斷嘅意識。咁我喺呢度咧想再做一個補充，關於呢一個方面。咁咧就本人除咗係玩詠春之外咧，亦都係熱愛書法嘅。咁所以先叫做詠麥軒啦，呢一個地方嚇。咁呢度咧有一幅行書，就係我寫嘅。咁大家就唔好理啲字得唔得啦。咁我想講嘅就係話咧，我哋書法裡面嘅行書咧，寫嘅時候咧係講究連筆嘅。咁亦都係好似打小念頭咁咧，係連綿不斷咁樣去寫嘅。嗱，咁希望透過行書俾大家有一個感覺，我想講小念頭嘅打法應該係點樣。嗱，如果以呢度做例子咧，嗱，譬如我寫如同埋個東呢兩個字，咁咧我落筆咧個筆序就會喺呢度落先啦，跟住就拎支筆上去咧，就行呢一個位，過翻去，咁跟住就會落嚟個東字啦。東字就落呢一棟，寫呢個位置，上翻去。上嚟撇，跟住過翻嗰邊嗱，所以咧個如同埋個東兩個字咧，其實係一筆過寫完嘅，可以係咁就算你而家見到我哋其實斷開晒嘅喎，咁但係其實咧不斷意連嘅個意識都係支筆都係咁樣運作嗱。寫多一個比南山嗱，比住先寫呢一畫，拎上去呢度咁樣。嚟咧就去到個南字呢一個橫畫，跟住都係一筆過成晒個南字，甚至咧可以落埋個山字。咁你見到運筆嘅過程咧，其實係比較均速嘅啊！嗰啲嘢係連綿不斷，同埋係比較平穩嘅。當然啦，其實呢度係有幾個字㗎嘛，咁你可以逐個字寫，亦都可以咁樣連住個勢去寫。咁甚至一個字裏邊咧，譬如個南字，咁我可以一畫一畫一動，一下咁樣去寫。咁就當然就唔係行書嗰個寫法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嘅小念頭咧，其實就有啲類似嘅情況。嗱，我打少少俾大家即係感受下。譬如我哋開始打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向下伸展嘅動作，但係我心係諗緊個手踭，兩個手嘅手踭向前推出去，然之後咧兩個手踭就向上移動。而家咧兩個手踭就向後方移動啦。咁跟住咧，我拎一個拳出嚟咧，咁咧個手踭就推個拳出去。打完圈手之後收翻嚟嘅時候咧，個手踭你個意識就要喺個手踭度咁樣翻轉頭，係話唔使練㗎呢啲嚇。咁呢邊亦都係一樣嘅情況啦。手踭嘅移動嚟嘅，咁跟住就到攤手啦，都係向前移動。咁護手又向翻後邊移動，跟住打過去，翻嚟再打出去，咁諸如此類啦。咁成套小念頭咧，其實你好可能會覺得係有好多式喺裏邊喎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其實佢係全部都係只係講緊訓練我哋個踭嘅移動，用意識去推動嗰個踭。咁所以咧，我亦都可以當成套咧，只係得一式咁樣嘅概念去打嘅。就正如我哋寫行書嘅時候咧，有幾個字，甚至整篇都可以用一個意識去完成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大家可以睇一睇呢一度呢一幅字咧，呢首詩咧其實係我師父徐上田所作嘅。咁可以講一講啊，佢就咁寫嘅：詠春拳術博且深，研習有恒可修身。一旦技臻真化境，勢如江海日夜奔。前面嗰三句就非常之淺白嘅。咁我而家想講咧，就主要係第四句。
咁師傅意思就係話咧，如果我哋嘅詠春練到去化境嘅時候咧，就勢如江海日夜奔啦。咁呢咩意思咧？江海都係流動嘅，都係連綿不斷嘅。條江流落個海，唔會一下一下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似乎師傅作呢個詩嘅時候咧，亦都有一個咁嘅意思喺裏邊嘅。啊，除咗江海之後，係日夜奔啦，即係唔停啦，即係唔會話淨係日頭夜晚就停咗咁樣，就唔會嘅。咁其實當然啦，我哋即係意思就係話係連綿不斷嘅。咁亦都係配合師傅呢首詩嗰個意境嘅。希望咧喺呢一度咧利用呢啲方法咧，希望大家更加能夠了解我所指小念頭要打到連綿不斷嗰個意思。好，多謝大家。